啦。咁我哋咧就7點半去到8點呢一段期間咧，其實咧飛碟學會嘅社長咧係一個小小嘅任務嘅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呢個任務咧係你需要呼籲你嘅神粉們咧去幫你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如果上年咧有睇開我哋嘅 chat room 咧，都應該知道啦。我哋咧係有好多互動嘅形式啦。咁啊，大家而家咧撳嗰個 chat room 嘅時候咧，撳嗰個右下角嗰個心心啊。好，等我撳落去睇下先。係啦，右下角嗰個心心咧，咁啊就會見到有好多 stickers 啦。係喎。咁應該咧就會見到係雨神個 stickers 嘅。係啊，我有見到我嘅 sticker 啦，你嘅 sticker 啦，雨燕姐啦、肥媽啦、可怡老師啦，同埋全部評審老師嘅 sticker 喺度。冇錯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就可以咧撳多啲唔同嘅 stickers 啦。如果你支持雨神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多啲佢嘅 stickers，咁啊見到都開心啦。即係譬如我而家喺個畫面嗰度咧，我都見到咧好多雨神咁彈下出嚟，彈下。好 Q 啊，好 Q 啊！咁啊喺呢度都呼籲下啲同志軍啦嚇。如果咧見到我個 stickers 嘅時候，都可以撳下啦。我即刻見到啦！我而家即刻撳多幾個先。真係好犀利啊！你哋真係搞到我哋嗰個 chat room 咁繽紛。係咁啊，係啦，冇錯，非常非常之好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咧你哋撳得越多咧，可能雨神咧透露呢一個12月31號咧呢個宇宙 party 咧嘅內容就會越多咯喎。哦，係啊，好喎，咁就睇下大家撳幾多 like，咁我哋就投幾多個 sticker，咁我哋就睇下講幾多啦。